我係文欣。我 YouTube 咧已經有2個月冇更新啦。我手頭上咧仲有好多旅行片啦，我就冇心機剪啦，因為我其實在太亂迎接夏天啦。我相信鏡頭後面嘅大家都未執晒冬季衫嘅，就好似我咁。咦？咁今日咧就會嚟一個斷捨離計劃，仲要執翻好我嘅夏季衫啦！大家同我一齊執衫啦！呀！咁我嘅衣櫃咧就係有呢個空間，淨係得呢個空間，同埋下面呢個就係可以擺冬季衫嘅。咁但係入邊都係好亂。歸納咗一啲短褲先啦，褲類係比較多少少，有啲短褲可能就唔要嘅。單車褲捐出去。鼻敏感又嚟啦嘛，太多塵，哇！個床單點解會喺度啊？呢條咧，我係啱啱買嘅啫，但係我太肥，我着唔到，減肥動力，所以就擺喺度先。點解又有床單啊？係爛咗噶啦，所以呢條掉。哇！冬季衫照接咗先。好攰咯已經。我發覺咧，金牛 T 先係一件都係金牛 T 啦。我求其笠咧都係金牛 T。短裙短褲類咧就喺呢度，同埋一啲長褲。咁我仲未揾到其他。咁我而家咧，我開始接咧就係 T 恤咧，我係有技巧俾大家點樣接咧，係會慳位啲啦。嗰隻你撳並佢，之後接一半，然後反轉佢接上嚟呢度，接去中間，將件就擺翻去，然後再接過去。如果你磨平佢咧，佢會再更加實淨少少咯。然後又係咁樣，然後接一下前面，再接一下，咁就會超細嚿啦。話俾大家聽，我大學讀咩？我係讀呢個。短袖咧都係同樣用呢個方法，不過短袖咧就唔使接一半咯，直接你擺喺呢邊，擺喺呢邊，然後就係咁樣。反而係咁樣接，因為咧如果你接得太細嚿咧，佢跌埋一齊嘅時候，佢會跌啊。你唔好擺入去住啦，然後就係咁樣呢度一下。呢度一下，你冇擺入去，再接，然後照下，撳翻轉。依家諗緊咧，呢啲衫都攞晒落，因為有啲係外套。外套嘅話，我都有啲嘢要篩走，跟住有啲都係衞衣啦，都要擺翻晒落去下邊。我唔夠佢。呢啲係 on top 加上去嘅衫，咁但係我唔係好就呢個 style 喎，所以呢個應該捐咗佢，因為仲好新。八折裙、短褲、T 恤類型嘅嘢，而家諗緊大 T 恤咧掛起上嚟會好啲。T 恤。點算啊？波衫類咁樣掛，接完底冇接過，哇好多！呢條裙咧太長啦，落去捐咗佢。掛完一件咧，你就總會發現第二件，要再掛翻上去。Oh no！ 掉。污漬太多掉，上年其實都冇咩着過，所以算啦，拜拜。譬如呢啲細細地
嘅吊帶衫咧，就會擺翻入去呢個位。咁入邊呢個位咧係襪啊，同埋一啲細件啲嘅打底啊，同埋一啲吊帶衫細件啲嘅，就會擺入去。你啱啱一開始好多啦，佢開始扁緊，有形狀出嚟，你會揾到啲衫喺邊度。嗰邊咧係冬季衫，呢度有少量外套冬季衫啦。咁其實個山已經仲有隻貓。之後咧，呢一堆嘅短袖衫我哋搬上嚟啦，然後將冬季衫塞晒入去。好，俾大家睇下而家暫時嘅速度。T 恤類型啦，咁應該仲有啲 T 恤嘅，但係未揾得晒。呢度咧 OK 咗啦，咁但係咧都會仲有一兩件嘅。咁但而家打大佬就係一啲襪嘅類型。呢啲咧係襪套，我會歸類為 special 嘅襪，因為有時候吸發會用到，咁就會擺喺嗰邊嘅櫃桶。大家有冇覺得好爽？即係你突然間揾翻同一隻襪嘅時候嘅感覺就係好爽。其實吊帶冇乜嘢，都係接埋一齊變成一嚿咁樣，然後就攝入去。呢啲咧咁樣接一接，攝。終於大約執好啦，就係一啲吊帶衫啊同埋襪之類嘅嘢。拜拜。咁而家爭呢度冬季衫擺翻晒落去下邊。我嘅分類方法咧就係大嘅衞衣塞到去底，因為有排都唔會拎出嚟啦。之後咧就開始放啲細件嘅搭上去咯，接埋啲長袖衫。但係咧長袖衫我係唔識接嘅，我盡量咧唔拱起佢，因為咧本身啲大嘅衞衣咧已經拱起晒啦。如果依啲衫都拱起埋咧，咁就好難放落去啦。我諗咧佢盡量都係攤平佢多啲咯。好肚餓啊！今日成日都冇食過嘢。外套掛上去。將呢啲擺埋落去就得啦，我冇分類呢度，有幾多就塞晒落去，因為我冬季又要插翻佢上去，就算佢點樣擺咧 ，it's okay， 爭少少，擺埋呢個位 ，yes， 搞掂我嘅冬季衫，雖然都有少少亂，但係我已經將佢擺晒落去啦。好啦，再見，1、2、3，呀！而家介紹翻呢邊咧係 T 恤類型。然後波衫、外套，呢度咧就係短裙、短褲，然後大量嘅短嘅 T 恤啦，係亂咁劈嘅，因為呢啲係瞓覺褲，我得2、3條咁，所以就唔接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咧就記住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有咩想同我講咧就記住 comment 同埋 follow 埋我 IG， 了解我日常生活。下條片再見啦，希望唔係2個月後嘅事啦，拜拜。執晒啦，拜。